佢個語言嗰個，梗真係有做過，唔係講笑。你諗下，可以係用上我哋幾個鐘頭，甚至乎半日嘅時間，真係要坐低乖乖地去逐句去分析嘅話。Bilingual Speech Spot。歡迎嚟到今集嘅 Bilingual Speech Spot 廣東話雙語言語治療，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澳洲執業雙語言語治療師 Chloe 黃慧玲。今集咧我繼續請到我好朋友咧 Linda 咧嚟同我哋講一啲關於最近好 hit 嘅題目啊。咁 Linda 咧佢本身除咗係 BCBA 啦、應用行為分析師啦，亦都係言語治療師啦。咁大家都好熟悉啦。如果有聽上幾集嘅 podcast 嘅時候，咁另外佢仲有一個身份咧，就係培星國際醫學中心海外臨床主管嚟嘅。咁呢一個係咩機構嚟嘅咧？其實就係一個中國發展言語治療嘅評估工具嘅一間中心啦。咁係一個醫學嘅中心，咁佢有好多唔同嘅治療評估工具啦。所以咧 Linda 其實係比較 in touch with 啲最新嘅 technology 嘅。咁今集咧其實就想同大家傾下咧呢個人工智能，咁好 hit 啦，大家都用緊啦，我相信。咁我哋咧我自己喺公司咧都用啦。咁我哋每次 meeting 嘅時候咧就會用一啲 note taking tools 啦。咁我最中意用 Fathom 嘅，咁我可以喺 show notes 嗰度咧就 share 翻俾大家，唔使錢嘅。咁咧每一次咧我開會咧都開取出嚟，然後咧佢之後就會俾一個 AI summary 我。咁佢咧係 multilingual 嘅，咁你無論講廣東話、國語啊、英文啊，佢都可以幫你summarize， 咁然後 transcribe。咁然後有埋個錄影俾你添，所以我自己就好中意啦。喺我哋公司咧 Blackburn Speech and Pediatric Therapy 啦，喺 Melbourne 呢度咧，咁我哋都會用呢個Heidi Health 啦。咁 Heidi Health 係另外一個工具咧，咁就喺 sessions 裏面咧，我哋會錄低同小朋友嘅 interaction，或者同家長嘅對話，咁然後佢會俾一個 summary of我哋嘅對話啦，咁可以 as 一個 backbone 俾我哋擺喺我哋嘅 session notes 裏面嘅。另外 ChatGPT 啦，咁大家都好熟悉啦，應該即係都不斷用緊啦。咁可以幫你做好多嘢啦，幫你做啲 research 啊，仲有好多唔同嘅 tools 嘅。咁啱啱咧同 Linda 喺度傾嘅時候都有講話，其實 ChatGPT 咧都已經幫我哋慳咗好多時間啦，as 一個治療師，因為入邊咧又可以譬如做一啲發音嘅練習啦，嗰啲 target words 佢可以幫我哋話做好多個出嚟，咁等小朋友可以咧不斷咁樣去練習啦。咁亦都可以做一啲故事啦，可以設計一啲遊戲啦，可以根據小朋友嘅 interest 啦，去俾好多 ideas 我哋嘅。但係除咗呢一啲咁基本嘅嘢之外咧，Linda 係咪仲有啲新嘢啊？即係喺美國嗰邊？其實Chloe 我好開心你帶出呢個AI 呢個技術，同埋喺應用行為分析同埋呢個語言病理學咧，其實喺美國呢邊嗰個話題都好多嘅。咁尤其是我啱啱去年就去咗 ASHA， 即係美國言聽協會嗰個年會度咧。其實頭先都同你提過啦，最近期關於譬如 AI 嘅一啲科研嘅 publish 啊，即係嘅嗰啲 publication 啊，或者一啲 project 嘅 description 都多咗好多，好多人都開始應該咁講啦，都會知道 AI 嘅價值喺邊度，同埋咧 AI 真係可以喺我哋嘅生活當中，喺治療嘅應用上邊係有一個好好嘅輔助性嘅工具，因為效率係我哋個個治療師都係好想有嘅嘢，亦都係尤其是譬如喺美國，我相信喺澳洲或者全球都係一樣嘅。我自己喺美國同埋中國我兩個國家嘅工作都比較多嘅，我有好多自己親身嘅體驗。譬如喺一啲國家裏面，譬如有一啲地區嘅人士啦佢哋接觸言語治療呢個能力比較少啲嘅時候咧，有時如果透過 AI， 譬如 COVID 嗰段時間啦，我哋都學識咗做咩啊？呢個係 telehealth， 譬如我哋用點樣去網上遠程嘅一啲治療嘅方式點樣去輔助到同埋可以幫助到更加多嘅小朋友，有言語或者語言障礙嘅小朋友可以接觸到言語治療師或者應用行為分析師即係整個治療界，我覺得都個應用係非常之廣嘅。咁頭先你講嗰啲咧，全部我都有用過。咁我相信譬如喺度聽緊嘅治療師都會知道一啲一般比較大眾化嘅 AI 嘅一啲智能體，我哋可以喺公眾用到嘅，或者啲免費嘅平台用到嘅，都有好多唔同嘅應用方法我覺得
一個輔助最大嘅咧就係 note taking， 同埋咧譬如我哋要做家長一啲訪談譬如你而家同我做訪問一個我經常最經常用到或者喺診斷嘅過程可以做到嘅就係note taking， 我哋唔需要再用好多時間淨係喺度做抄寫，我哋可以花多啲時間做咩？就係同人同小朋友同我哋嘅個案去接觸，同佢哋去真係做一啲比較係電腦做唔到嘅，係我哋可以觀察，我哋可以透過我哋嘅互動去睇到小朋友嗰個無論係行為或者係語言發展溝通嘅能力方面嘅一啲技能。呢個係我覺得AI 現有嘅技術係即係最能夠幫到我，係慳好多嘅時間整理我哋嘅一啲 notes 當然啦，我唔會相信 AI 去幫我做診斷啦。我覺得治療師喺呢方面嗰個專業嘅水平同埋專業嗰個知識經驗仲係有一個好大嘅成分喺度，但係 AI 係確實係可以削減到好多人力嘅資源，等我哋可以花多啲時間用短時間，但係可以做到好多係同人與人之間互動嘅部分。咁你頭先問到喺美國同埋中國，我見到啦，因為自己我嘅工作嘅性質啦，咁喺培星呢個係好重視科研同埋臨床嘅一啲工具嘅設計同埋發展嘅一個部門裏面咧，我會見到好多，尤其是喺語言病理學上面我哋好多時都要做一樣嘢，我相信好多治療師都聽過嘅，就係語言分析 language analysis。咁呢一個部分咧AI 確實係喺呢近年嚟啦，我亦都接觸好多同 AI 有關係嘅一啲語言工具我哋確實係可以用一啲專業嘅水平，一啲語言病理嘅一啲知識同埋一啲科學嘅原理，同埋再加入一個譬如好龐大嘅一個電腦嘅輔助工具，然後可以設計一啲比較，譬如有一個最大嘅技術啦，係我最近喺年會裏面聽得最多嘅就係 language sampling analysis。就好似我哋以前，你仲記唔記得 Chloe 我讀書嘅時代又係好遠嘅，我都唔想講幾多年啦但係我哋以前讀書咧，每次咧去見一個實習，去見個案咧，就係要帶住一部錄音機，記唔記得？我記得。跟住我哋要錄低晒所有個案裡面講過嘅嘢，係啦，對話，係啦，所有嘅字自己嘅話聲，小朋友把聲都要嘅喎，嗰啲發音係啦，冇錯啦，一字一句錄低但係呢個都唔係最痛苦喎，錄嗰陣時係 OK， 錄完啦，但係錄完去分析嗰個語言嗰個數據咧，呢個係最花時間嘅。我最記得以前做一個語音嘅測試譬如小朋友講説話唔清楚我哋要錄低佢語音有時要反覆去聽下小朋友佢嘅錯音喺邊度，佢嘅錯嘅頻率同埋佢錯嘅模式係點樣，呢啲亦都係好靠治療師真係要好花時間去聽或者重複去聽，又或者講故事嘅技巧，小朋友講咗一個好好嘅故事或者係長篇大論，又或者係佢講故事嘅能力係比較有限嘅，我哋都將佢錄低作為我哋一部分嘅語言表達能力，係啦，語言表達能力嘅一個數據但係我哋都亦嗰個數據嘅分析嘅部分係花最長時間。咁咧而家我哋接觸到嘅工具咧，最多喺言語治療，我覺得係最有效，大提高我哋嗰個效率咧，就係語言嗰個識別、語音識別聲紋嘅識別。咁我簡單講少少啦，聲紋嘅識別咧就係頭先講到，你有時錄音，你會錄到唔同嘅人嘅聲治療師同埋小朋友嘅對話而家嘅現有嘅聲紋識別咧，就電腦已經可以分析到，透過你嗰個語言嗰個我哋嘅個音頻又或者講説話嘅模式佢哋因為透過大量嘅數據已經係喺個數據庫裏面已經有啦，就可以好快速咁辨別呢個係小朋友嘅聲音相對於呢個係媽媽嘅聲音或者呢個係治療師嘅聲音，同埋佢哋會作出配對。咁有時我哋做語言嘅分析嗰陣時咧，呢一個部分已經電腦幫我哋做咗啦，我哋已經可以好快速淨係可以針對小朋友嗰個語言嘅輸出，可以做一個概要或者係做一個好集中嘅分析嘅對象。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提高我哋嗰個效率啦。第二個就係頭先我所講嘅就係一個語言分析或者語音分析。語言分析就係譬如我哋最簡單，我呢度可能會講一啲比較技術性嘅語言啦。譬如我哋平時睇小朋友嘅語言量，可能會睇佢講句子嗰個 meaning of utterance， 佢個講句子嘅長度係幾多佢可以講到幾多個生字佢可以講到幾多唔同類型嘅生字number of total words 或者係 number of different words。
呢啲係好多數據，我哋以前係做唔到嘅。你可以好辛苦啊你可以想象嘛，Chloe，如果你諗起係啊，你要逐個抄完之後，仲要再睇下，哇，分析下佢講咗幾多個動詞或者名詞，或者係佢個語言嗰個，梗真係有做過，唔係講笑。你諗下，可以係用上我哋幾個鐘頭，哇，甚至乎半日嘅時間。真係要坐低乖乖地去逐句去分析嘅話，嗱，你話而家電腦嗰個科技係仲可能會出錯，冇錯啊。咁但係個過程啦，但係雖然咁講啦，雖然我哋都盡量都唔會出錯，但係都可以俾到好大嘅信息。但係你可以想像到嗰個人力嘅需求係好大。咁而家有咗呢個 AI 嘅智能體嘅話，有咗嗰個引擎咧，我哋而家可能淨係撳一個按鈕或者等幾分鐘咧，咁就可以好快速。譬如一個小朋友嘅一個講故事一個我哋叫敘事嘅一個輸出或者一個數據一個 sample， 我哋就可以好快速可以知道，譬如小朋友講過啲咩句子，佢哋句式係點樣，佢講過一啲唔同嘅咩生字佢哋或者個分析裏面錯咗啲乜嘢，有啲乜嘢係錯漏嘅，呢啲亦都可以有一個語言輔助工具，一個智能體可以幫我哋可以做比較快速啲嘅記錄。第一個係記錄快速嘅記錄，慳咗好多時間，同埋可以做一個 summary 一個概要，同埋可以做到一啲初步嘅分析。嗱，我再講多次都唔係完全代替我哋嘅專業分析但係至少喺呢個過程當中咧，真係慳咗我哋好多時間。所以呢個喺語言上邊或者語音上邊喺我哋譬如我哋培聲研究嘅一啲工具裏面，有一啲係屬於係語音嘅分析、語音嘅評估，嗰啲咧比較係針對小朋友如果有咬字發音嘅錯誤譬如佢哋經常一啲好普遍嘅一啲錯音譬如我頭先講1、2、3變咗1、2擔我哋叫做呢啲 stopping 呢啲音或者有啲省略咗嘅音有一啲音係變咗質嘅，我哋可以透過電腦嘅分析，亦都可以好快速話呢啲某一啲聲母或者某一啲嘅韻母佢哋嘅錯音嗰個頻率係幾多，佢個錯音個方法錯咗喺邊度，佢用啲咩聲音去代替，亦都可以好快速咁樣係喺電腦嘅分析上面可以顯示出嚟。咁呢啲係我見到近呢幾年咧，真係喺業界裏面，我覺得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嘅躍進真係可定幫助到治療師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嘢。咁再加多少少呢個係語言嘅病理學嘅一啲應用啦如果我就算喺美國自己本土我做ABA 嘅業界一啲嘅服務嘅話咧，最近期亦都有一種叫做我哋叫 phenotyping， 一種係叫做行為嘅表型嘅分析。呢一個分析嘅方法咧就係比較針對，唔係淨止係語言啦。其實語言都係一種行為嚟嘅。我哋講嘢頭先我同你講分析我哋句子講幾長，講咗幾多個字呢個係語言上面一個分析行為上面嘅分析咧，亦都係一種技術叫做 phenotyping。咁就可以將一個人透過一個譬如影片譬如記錄咗呢個人同呢個治療師嘅動態呢個課堂裡面我哋可以對一啲行為作出一個定義。譬如我想睇呢個小朋友幾多次佢個眼神嘅接觸同治療師嘅接觸又或者佢用過幾多次嘅一啲手勢嘅溝通。你將個行為作出定義之後，然後你就教識個電腦去點樣去提取呢一方面嘅數據你可想而知啦。呢啲嘢係我哋肉眼雖然係見到嘅，但係如果你話用人手去每一堂，我哋唔淨止係要同小朋友互動喎，我哋仲要再記錄埋我哋做過啲咩。你諗下嗰個所需嘅時間，同埋我哋都要去 multitask 做唔同嘅嘢，嗰個力量係需要好大嘅。如果有電腦去幫我哋做呢個咁嘅後台嘅分析，我哋可以之後反覆去睇翻我哋嘅數據或者睇下小朋友作出到幾多次嘅一啲個溝通嘅自發嘅溝通嘅發起，或者係一啲眼神嘅接觸，甚至乎係用一啲動態譬如我哋喺 ABA 裏面，譬如我哋要睇下小朋友佢嘅專心，佢可以完成任務嘅能力，佢可以坐喺度幾耐，或者佢離座幾多次。你諗下，如果呢啲嘢可以透過電腦全部做咗分析俾你睇咁你就唔需要再去反覆去自己去做呢個影片嘅 review， 然後再去做人工提取數據。你話所需嘅時間係咪大大減少？所以我覺得呢幾個科技咧對我嚟講係我近呢幾年係見得最多嘅，同埋開始喺業界應用係非常廣泛。唔知 Chloe 你有冇呢啲方面嘅體驗？我覺得係真係，我都覺得值得鼓舞因為我哋可以慳翻好多時間，真係最好嘅地方就係我哋可以花多啲時間去做我哋真正享受嘅，就係同小朋友去接觸，真係可以 make an impact， 就係我哋可以同小朋友互動，唔係花嗰啲時間去做一啲數據嘅提取或者數據嘅資料搜集。
係，我而家聽咧呢一啲咧，就即係完全係 recall 翻我自己咧讀書嘅時候嘅痛苦啊！即係好記得咧，因為自己係學生嘅時候咧，你係唔可以懶惰噶嘛，係咪？即係如果老師咧叫你一定要分析咗呢個 language sample 有幾多個 MLU， 哇！咁咧就幾個同學我好記得啦，圍埋一齊喺電腦，一人一部啦，然後咧就揾一個人係打咗佢，跟住其他人咧就喺度分析喎，跟住仲要對喎，點解你呢個多一個，我呢個少一個嘅？跟住再揾下喺邊個位多咗少咗啊！哇！嗰度咧真係我哋而家唔係用半日咯，我哋可能用幾日㗎，即係一個 sample，即係學生啊嘛，即係學緊啊嘛，大家又好驚錯喎。咁呢一啲亦都係真係。都可以話係基本功嘅，但係如果咧嗰個智能體啦 AI 啦可以幫我哋去做咗佢快速準確咁樣去做咗佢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哋就可以將呢個數據即刻就攞嚟直接去對症下藥啦。即係原來個小朋友係呢個 verb 即係佢嘅動詞可能係比較少嘅。咁我哋就可以可能我嘅高咧就可以 set 翻係呢個動詞咧，我哋就要加強佢啦。咁係邊一類型嘅動詞，佢可能都即刻俾埋個 example 我哋喎。咁話我哋係即係慳咗幾日嘅時間咯。咁同埋即係又好記得 research 方面咧都會有呢啲咁樣嘅嘢嘅，即係好啱啱話錄咗個 phenotype 啦，你啱啱講錄咗之後，咁然後可能我哋就會請個 assistant 啦，research assistant 咁樣都係學生嚟嘅咋，然後就坐喺度睇啦，睇呢個 video， 家長望咗小朋友幾多次啊？小朋友望咗家長幾多次啊？小朋友望咗玩具幾多次啊？小朋友講咗幾多個字啊？哇！全部都係數據嚟嘅。咁我哋要晒啲數據之後咧，就可以分析啦。但係嗰個過程係非常痛苦啊。咁所以呢個位係真係係咯，即係聽到我都覺得好鼓舞喎。哇！如果係咁嘅話，其實真係所有嘅研究啦，同埋所有嘅臨床啦，其實真可以快好多。我聽好多治療師講咧，好多時咧佢哋係即係好中意見客嘅，好中意見小朋友啊，好中意見我哋嘅 client 啦。咁但係佢哋最唔中意就係啲 paperwork 啦。最唔中意就係之後咧要寫翻出嚟啊，或者之後要點樣去即係將個 paperwork 即係個分析啊嗰啲，其實係真係比較花時間，即係唔係因為我哋治療師嚟講，其實都係比較可能外向啲啦，中意對人嘅。咁但係咧同時間嗰一個部分咧，對於一啲治療師嚟講，可能係比較痛苦喎。咁啱啱同埋你提出嗰個 phenotype 嗰樣嘢咧，我哋咧我聽過咧喺港大啱啱聽翻嚟嘅，佢哋已經有做緊一啲咧就係 classroom analysis for 一啲 teaching 嘅 training 嘅，即係佢咧將一啲可能比較好嘅老師啦，或者係一啲比較資深啲嘅老師啦，咁將佢成個課堂咧就錄咗佢，咁然後咧佢會錄老師同埋錄埋小朋友嘅。咁咧佢就會睇下，老師原來講呢幾句説話，或者老師做邊幾個動作，啲小朋友咧會好 engage 嘅喎，佢即刻就好踴躍答問題啊。咁咧佢就會有好多段呢啲咁嘅片段，然後咧就作一個 summary 啦。咁我可能就俾一啲新嘅老師睇啦。咁新老師咧就會睇一睇，我係新㗎嘛，咁我睇下，原來啲資深嘅老師咧，老行專咧係咁樣帶個課室嘅，咁樣帶個課堂活動嘅，令到啲小朋友係中意嘅，咁佢咧就可以好快咁樣可以攞到嗰個精華啦，然後就可以，如果佢可以 apply 嘅話，佢咪即刻可以用到喺佢自己嘅，就算一個新老師都唔使話要返2-3年經驗先至可以好似一個比較極有經驗嘅老師咁樣去帶到個課堂嘅氣氛啊等等咯，所以呢啲我都覺得係好好咯。同埋咧，啱啱你講 phenotype，我就諗咧parent feedback，因為我哋有時做 parent coaching 咧，我哋會錄 parent 噶嘛，即係錄家長同小朋友個 interaction。咁好多時其實治療師咧又要錄啦，又要俾 feedback 啦，同時間又要做 notes，其實真係個腦咧真係唔夠分嘅。咁如果咧嗰個AI 啦可以將個 parent feedback 即係 send 上去，然後就幫你即係你就可能俾提示佢啦，我要睇家長佢嘅語調語速等等咁你俾晒啲 tools 佢之後咧，佢俾晒啲 feedback 嚟喎，咁其實就會家長都會比較係一個 objective 嘅一個分析咯。冇錯。即係有時我哋俾家長嘅 feedback 可能係好 subjective 噶嘛，即係其實都幾好。咁幾好其實係唔知講咗啲咩噶嘛，因為冇嘢喺入邊嘅幾好呢個字。咁你要講實際上，我見到你係 interaction，今次比上一次係進步咗幾多次，即係或者幾多個 percent。其實有晒數據嘅時候，其實家長亦都會覺得比較 more confident，即係知道要去邊度去進步咯。係啊，冇錯。其實 Chloe 頭先講 AI 嗰個應用咧，我覺得大大提高，除咗效率之外啦，另外一個我覺得作為一個治療師，我覺得最有效嘅方法咧，就係真係可以做到將我哋嘅治療服務可以推俾唔同層次嘅人群。
嗰個就係我哋嗰個可接觸性accessibility。頭先你講到啦，我哋可以喺短時間，譬如可以接觸到多啲嘅家長嗱，譬如我哋成日都話啦，就算喺美國喺唔同嘅國家，中國或者喺澳洲，我都相信唔同嘅地方等地都有一種整體性嘅，譬如治療師短缺，或者係有一啲治療服務需要排隊嘅時間係好長嘅，樣嘢都要等喎，係咪？但係小朋友嘅學習語言黃金期係好短嘅。點樣可以喺短時間可以接觸到一啲家長，可以令到佢哋提高佢哋嘅知識，同埋可以用譬如我可以做 virtual therapy， 做一個譬如一個遠程嘅督導，可以教到家長，譬如透過視頻或者係影片嘅一啲回饋，大家一齊睇翻，你同小朋友嘅互動，譬如呢一個 moment 你可以點樣去改善？如果有一啲AI 輔助嘅工具可以提供呢啲咁嘅數據嘅話，我哋都可以接觸多啲唔同類型呢啲咁嘅家長，同埋提供到呢啲咁嘅專業服務，呢啲咁嘅專業嘅知識。其實呢樣嘢頭先你講嗰個教師培訓嘅方面，亦都係一樣，亦都可以透過video feedback 呢樣嘢喺臨床上面或者喺科研上面都係有佢嘅效應嘅。有咩好得過真係有人做俾你睇係點樣做，同埋做出嚟嗰個成果係有數據去支持呢？所以我點解仲中意講 data 呢個，亦都係喺 ABA 上邊或者係我哋做語言治療，都係我哋係一個非常之有科研去支持嘅一個治療項目。我哋都係喺數據喺測量方面，同埋將呢啲可以觀察到嘅嘢轉化為一個數據去監察一個小朋友嘅進度，或者一個家長被培訓嘅人士嘅進度。呢樣嘢真係可以提高到我哋服務行業嘅一個水準，同埋可以接觸到好多唔同嘅家長，同埋好多唔同嘅專業人士去做出呢種專業嘅培訓。同埋頭先我其實講漏咗一樣嘢咧，就係 AI 仲有一個好嘅用處咧，就係我自己都用好多嘅，就係有時我哋報告生成個部分譬如 AI 可以分析咗數據之後，然後產生一份報告。但有時報告都係好多時都要有賴我哋呢啲專業人士。如果好學術嘅一啲用語，你唔可以話好快速咁樣去將佢演變成一啲比較家長容易理解嘅一啲語言比較parent friendly 啲，或者就算喺一啲譬如偏遠啲嘅地區好似以培星嗰個喺中國嘅案例嚟講，有啲地方佢哋可能根本冇言語治療師執業嘅言語治療師去提供呢啲咁嘅專業嘅知識，但係如果有 AI 嘅輔助，可以將一啲報告一啲比較難比較專業嘅一啲邏輯，可以演變成為一啲家長可以理解嘅一啲例子譬如點樣可以促進小朋友學習語言啊，用一啲比較淺啲日常生活化啲例子，呢啲亦都可以用 AI 去輔助，去將一啲比較技術性嘅語言轉化做一啲比較係家長容易理解嘅語言，同埋可以唔同類型嘅專業人士，譬如醫生或者醫護人員或者啲老師都可以好快速咁樣明白一份好專業嘅語言評估點樣可以令到一啲非專業嘅人士都明白呢個小朋友嗰個語言嘅狀況係點樣佢嘅溝通能力點樣，或者甚至乎下一步我哋干預嘅一啲大方向。所以呢個亦都係可以減省咗，同埋可以令到我哋專業人士嗰個工作會可以提供嗰個效率，係啊，同埋嗰個接觸層面會多好多。咁如果聽你咁講啦，一啲可能其他專業人士啦，亦都可以即係有份報告之後咧，就可以好容易咁理解到我哋嘅工作啦。咁其實咧，即係我聽落去。咁其實佢哋都可以唔需要我哋嘅喎，咁你點樣睇呢個治療師嘅將來咧？因為咧當初咧我讀呢個言語治療咧，我就係都記得即係都有同朋友同啲即係前輩傾啦，咁佢哋都話呢一個應該最難俾 AI 取代㗎啦。但係其實咧幾廿年前咧啲人都話咧藝術創作等等都係比較難俾 AI 取代。但係其實而家你睇下創作咧 ChatGPT 真係叻過你好多咯，真係佢寫出嚟嗰首詩又押韻又有詩意。咁即係你又點睇我哋譬如治療師，即係如果用咗 AI 好多嘅前景啦，即係其實呢個喺醫學界無論係醫療界，其實都係傾緊呢樣嘢嘅喎。冇錯，但係我雖然唔係先知啦我亦都好對我哋嘅前景，我哋嘅行業嘅前景都仲有好大嘅憧憬，同埋我暫時我都係仍然覺得AI 唔可以完全取代一個專業治療師嘅經驗，因為始終我哋做治療嗰陣時候，好多嘢都係要需要真係同小朋友互動呢個一個臨床嘅經驗，同埋
小朋友唔係同機械去互動，小朋友係需要同人去互動，所以最終我覺得就算呢啲所謂 AI 生成嘅一啲輔助性嘅工具或者一啲報告，我覺得都係要最後要一個專業嘅治療師透過佢嘅經驗或者佢嘅專業嘅知識同埋佢嘅專業操守，要作出一啲好專業嘅判斷。去表達我頭先所講嘅一啲比較技術性嘅報告，可以轉化為一啲比較可以容易俾家長或者係一啲其他非專業人士嘅一個理解用途。呢個亦都係為咗減省嗰個時間同埋個效率其中一個利益。但係我唔相信始終最後作出診斷或者係作出一個比較譬如干預嘅目標同埋點樣去真係同小朋友去做嗰個治療，都係唔可以咁容易俾呢個機器去取代嘅。始終溝通係需要乜嘢啊？溝通係需要兩個人，係啦，需要真係我哋有人去互動。同埋我覺得好多時候啦，大家都要咁睇啦。即係我覺得機器咧可以取代一部分，就係我哋個效率同埋我哋嗰個有時精準度，呢啲全部都可以透過機器去做嘅。但係到最後小朋友應該，譬如家長佢哋都需要好多支援，唔係除咗話真係一份報告可以解決嘅，佢哋需要有人去俾佢哋一啲專業嘅意見，係啦，同埋一個 support。我覺得呢個人與人之間嗰個聯繫，亦都係我哋做言語治療師最大一環，就係點樣去同人哋溝通，亦都係我哋希望我哋服務嘅人群可以得到嘅呢樣嘢。我覺得應該我係其實幾放心，應該係唔會被取代嘅。但係我亦都好開心嘅就係頭先我講嗰兩點，效率同埋一個可接觸性呢兩方面，真係令到好多小朋友都可以接觸到我哋呢一啲嘅專業嘅服務。呢個真係令到我覺得全球我覺得都係趨向一個比較有好啲嘅一個醫療或者一個輔助性嘅一個效用。呢個係真係好值得我哋去參考，同埋一定要善用下。大家家長如果呢度在座有家長聽嘅話，唔好完全依賴真係 ChatGPT。雖然你有時可以打小朋友嘅情況或者一啲內容我哋做 training， 我哋都唔會建議治療師咁樣做，千祈亦都要小心啦。我哋嘅操守仍然都係要關注到小朋友或者一啲個人私隱嘅條例千祈唔好話輸入太多呢啲咁嘅資料因為有時AI 嗰個功能亦都唔可以做呢啲咁專業嘅一啲分析，一啲操守嘅一啲判斷。所以家長亦都唔可以完全信賴，好似又話啦，你有病都要睇醫生，係咪？如果你對於小朋友嘅一啲發展性嘅問題，想有啲比較再準確啲同埋專業啲嘅分析嘅話，始終都係要透過一啲專業人士嘅意見，會比較安全啲，同埋會比較可靠啲。電腦嘅 AI 作個參考好啦，係啦。我自己嘅經驗咧，就係其實都有啲家長咧，真係好叻用 AI 嘅，好叻用 ChatGPT 咁樣啦。咁佢哋咧就會過嚟我哋嘅診所啦，咁我哋見治療師啦，佢都會見治療師嘅。咁但係佢哋咧會提早咧做咗啲 research 先，即係可能會睇下如果我仔仔係呢個情況，咁可能佢會上去問下啦，呢個情況其實係會有啲咩可能性啊？咁list晒啲可能性出嚟啦，然後咁有啲咩可能，即係或者係最 evidence base 嘅一啲治療方案咁樣，咁佢又會已經有準備啦，即係佢已經喺個腦裡面有少少 background knowledge。咁然後咧我自己經驗咧，同呢類型嘅家長去做 consultation 嘅時候咧，其實係可以好快㗎，因為咧我已經唔需要再從零開始啦，佢已經有知道其實佢要乜嘢，或者佢已經 sort of 知道其實係有邊幾個大類別嘅治療方法咁樣嘅。咁咧佢哋就會通常就會同我傾啦，即係嚟到就話其實我哋都有用 AI 咧問過嘅，咁咧小朋友咧有可能係自閉症，有可能係呢個 social pragmatic， 即係一個社交系統障礙，咁或者係有可能係呢個智能嘅問題咁樣。咁我哋都已經有心理準備，因為佢已經睇晒啦嘛。咁然後其實咧我哋都睇過咧，其實咧如果 for 呢一種類型嘅小朋友咧，咁上網佢哋講其實就係講有一個最好嘅就係呢一個 approach 嘅。咁唔知你哋 clinic 有冇提供咧咁樣咁我哋就好快係啊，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會提供嘅 approach。咁但係我哋即時亦都會可能俾翻啲 feedback 佢啦，就係其實喺呢小朋友呢個年紀咧呢一個 approach 未必係最適合嘅，佢應該咧會首先用即係做咗呢個基本嘅一啲叫做我哋叫 pre-linguistic skills， 可能係 before 語言，即係語言前期嘅一啲技巧，我哋喺嗰度標案咗之後，再加入呢個 approach 就會比較好啦。咁同埋有時咧因為 AI 啦，始終係
電腦嚟㗎嘛，咁佢有時會就住你講嘅，即係睇你點樣去問嘅。咁佢哋都唔會識得去，佢哋都會好容易認錯嘅。其實即係如果你即係同佢講話唔係喎，呢一個係唔係我治療師唔係咁講喎，咁佢可能即刻就會咧180度轉咗就話哦，對唔住，而家呢個先係啱嘅。咁你就哇，咁家長其實就會哇點算好啊？即係我啱啱信晒你，你而家突然間一個屈尾十你就話冇啊！我啱啱講嘅係錯嘅。咁所以其實呢個位咧，我自己都會建議家長咧係你可以攞佢嚟做資料搜集，即係你可以攞佢嚟做一啲叫做好似upskill 自己啦，即係聽下落，即係好似 Google 一樣，即係以前未有 AI 之前未 Google 嘅，啲人話 Doctor Google 啊嘛，有啲乜嘢都問咗 Google 先，咁冇錯，有啲咩病咧 Google 都會話，最後都可能係 cancer 嘅。而家 AI 都一樣會係咁樣噶嘛，咁所以其實呢個位我覺得家長要留意啦，就係其實你攞晒資料之後，其實應該要有一個係 critical thinking 啦，即係其實係咪真係咁咧？唔好信晒佢先。AI 咧有時咧佢連一啲基本嘢都可能會搞錯，即係例如之前我有叫佢幫我排下啲日程咧，佢連星期幾，即係譬如今日係7月20號星期二咁樣，咁佢都會話今日7月20號星期3咁樣，咁即係呢啲好細微嘅嘢，其實就會令到我個成個日程亂晒噶嘛，即係冇錯，所以係有時佢好叻，但係佢始終係一個機械人啊，即係。呢一個位係家長真係要特別留意啦。咁當然其實都係鼓勵家長去做一啲 upskilling 㗎，即係你可以去做㗎，即係可以去聽啦，可以去睇啦，睇多啲聽多啲，因為係你小朋友嚟㗎嘛，即係你最關心嘅就係你小朋友嘅進步啊嘛，你小朋友嘅發展啊嘛，所以你呢啲係一定要做嘅嘢嚟嘅，只不過係唔好一下就信晒，好似即係其實。好似而家好多網紅可能講好多嘢啦，咁佢會唔會一下就你信晒佢之後，咁之後你可能會 miss 咗一啲重要嘅或者係更加精準嘅資訊咯。冇錯，同埋我都係相信經驗啦。個人性嚇，我哋上次講個題目，你記唔記得？我哋要尊重每一個人，每一個人都係好特別嘅。又或者係一個 individualization 嚇，我哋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特徵。有時人嘅溝通或者人嘅一啲行為嘅表現，都係透過環境，有一個環境作為背景嚇。譬如我哋睇行為都會睇環境係點樣，有冇一啲前因，有冇一啲後果會引起一個小朋友去做某一啲嘅行為，或者講某一啲嘅説話。我覺得真係暫時嚟講，我真係雖然 AI 有佢嘅好處嚇，但係真係你問我而家，我真係非常之樂觀啊！Chloe，我唔相信呢啲亦都係仲係要依賴人去做一個好專業嘅判斷，所以係家長又好，專業人士都好，而家在業嘅治療師都好，都要真係。仲係視 AI 作為一個輔助工具，同埋係一個減省時間，同埋可以俾到你一個更加有效率，或者比較可以好快速咁樣去做一啲測量，或者係數據嘅搜集嘅一個工具。我覺得呢個係真係好好嘅，但係千祈唔好忽略我哋點解要做治療啊？就係因為要幫助一個人去溝通，幫助譬如我嘅職業係要幫助人去做有意義嘅行為嚇，做有溝通，呢啲全部都係需要有環境支持。同埋有人與人之間嗰個互動同埋連結，所以呢樣嘢係永遠代替唔到嘅。所以希望大家同業人士或者媽咪都係家長聽緊嘅家長都好，都繼續記住係做翻你哋自己學到嘅，繼續去做。你治療師俾你嘅意見認為係可以幫助小朋友嘅，一定要繼續去做落去，因為最後你嘅小朋友都係同你一齊互動嚇，你先至係一個最好嘅。一個模範同埋一個導師嚇，我哋自己都係咁啊，所以呢樣嘢係冇辦法取代，我覺得。係啊，我好認同啊呢一個，即係我自己之前都有睇一啲研究咧，就係講話親子共讀啊，咁媽咪同小朋友讀書，even 個小朋友係 BB 仔咁樣啦，讀書咁其實媽咪咧個腦咧light up 嗰部分，佢哋用一啲 machine 啊去睇下佢啲腦電波咁樣啦，咁媽咪可能 light up 嗰部分喺個腦嗰度，其實同個小朋友 light up 嗰部分。即係發光，即係發電嗰個部分咧，係同一樣嗰個部分嚟嘅喎。咁即係證明其實咧，一個人同人之間互動咧，其實係你個腦咧，或者你個人同嗰個 connection 係真係喺腦電波喺 science 上面都見到嗰個 connection 咯。咁而當呢一樣嘢咧，即係雖然 AI 係large language model 啦，佢哋係好扮緊一個人講嘢嘅。
但係其實佢係冇嗰個共情能力咯。我可以講話，冇錯即係佢可以講用好多語言藝術去令到你覺得好似佢真係有 listen to me 喎，可以佢真係好掂喎咁樣。但係其實係冇咗嗰個部分嘅。當你將佢嗰個掣會 delete 嗰啲 memory 咁樣，其實佢就會唔記得咗嗰部分㗎啦。冇錯。咁係啊，所以呢一個就我自己都覺得，即係做治療師啦，最大滿足感咧，其實就係嚟自同人嘅接觸，無論同家長啦，可以 support 佢哋，我哋用我哋嘅知識啦，support 佢哋由 A 去到 B 啦。咁即係當然可以用 AI 幫助下啦中間，但係其實嗰個 support 都係一個人同人之間嘅連結咯。咁然後小朋友又係啦，即係陪住佢大。其實我哋有啲好多小朋友咧嚟我哋中心，可能都會入嚟幾年嘅時間咁樣嘅。咁就係睇住佢可能2歲嘅時候，我哋係 work 緊呢啲高，跟住3歲嘅時候我哋 work 緊呢啲高，跟住之後係真係睇住佢進步啦，睇住佢大啦。咁嗰個 community 啊，嗰個滿足感啊，係真係唔可以用呢啲去用機械人去取代到咯。所以咧，我覺得咧，我自己嘅諗法啦，將來嘅治療師咧，其實係你一定要係將呢個能力做得好好咯，即係同人溝通呢個能力，同人共情呢個能力，同埋你表達，即係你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將自己諗緊嘅嘢講出嚟呢個能力，呢一啲咁樣所有嘅能力咧，即係就係 form 個 connection 嗰個能力啦。咁冇做得好，錯，所以我哋用 AI 呢行係啊，就係嗰個能力。係啦，做 AI 其實就係想促進我哋可以花多啲時間做你頭先所有講過所有嘅嘢。冇錯啦，所以呢個係我係覺得暫時呢個輔助工具最能夠表現、最能夠幫到我哋就係，我哋就係做我哋最中意做嘅嘢，就係同人哋交流、同人哋連結。係啊。所以最後講句啦 ，AI 或者電腦科技各樣嘢都係應用係最緊要嘅，即係最緊要嘅。你點樣去用佢？點樣去將呢樣嘢去改善，同埋再將你嗰個治療個效益再大大提高。呢個就係佢本身嘅目的。係啊，所以家長咧就如果真係家長或者治療師啦用嘅時候咧，都一定要係play with caution 啊，即係一定要都要小心啲咁，同埋去揾一個 at least 揾一個專業人士去同你一齊去睇你攞翻嚟嘅嘢，咁去分析，咁然後再將佢套用應用喺你自己嘅小朋友身上，咁樣先至會係最適合你小朋友嗰個 approach 咯。我最後講呢個咧就係即係好似律師一樣，律師即係可能AI 都係可以做一啲好好嘅法律文件，即係好似啲字都係好靚啊，都係好 lawful 咁樣嘅。但係其實都唔可以代替一個真正嘅律師，因為佢最後會負一個責任，即係 AI 唔會話呢一度寫錯咗，佢會幫你頂咗嗰個罪咁樣嘅。咁所以呢一啲位亦都係就係人取代唔到啦，AI 取代唔到人嘅一個地方啦。冇錯。好啊，咁今日真係好多謝 Linda 啊！我哋下一集咧再嚟專業拆細啲，輕鬆話你知啦。咁我哋下集再傾過，拜拜。多謝你 Chloe，拜拜。